安仔冇嚟啊，佢今晚有音樂演唱，有 show 做啊，你都係咪戥佢高興啊？我都好開心，安仔加油啊！我又喺度加油，你唔得閒，我好舒服，我自己獨佔嘅一個舞台。要去晚宴啦，好開心，所以今日咧帶咗一啲開心嘅歌送俾大家。但係除咗開心歌咧，都有啲好冧嘅情歌嘅，就係、例如跟住落嚟呢一隻，送俾你哋有我嘅愛你，希望大家中意，多謝。世界末日到了，問我終結會如何？海天一色似赤膊，烈焰中只得你我，最美麗亦最赤裸，兩顆心最後消磨，好比